好啦，咁我哋咧腳嘅部分咧留都係一隻手掌位置啦。咁我哋首先扭一個環結啦，細嘅環結啦，大約3隻手指度啦。都係用一個鎖死結嘅。之後咧一個紅耳結啦。好，之後咧屈曲啦，一隻手掌嗰個位置個關節位我哋屈曲啦。好，另外一隻咧我哋都係咁樣做。3隻手指啦。紅耳結，紅耳結咧記得2隻手指係最靚㗎。好，加一隻手掌，之後整一個關節位啦。好，之後我哋又一隻手掌嘅位置扭一扭。好，另外一邊咧都係一隻手掌位置咧扭一扭啦。好，兩隻腳嘅大細一樣啦。之後我哋交叉扭一扭啦。之後咧我哋就扭翻之前嘅頭部啦。係啦，扭翻個頭部啦。即係喺紅耳嘅位置咧，紅耳結嘅位置咧，放翻隻腳入嘅。咁咧，我哋就放到佢接受位置啦。咁記得紅耳結咧喺佢哋嘅上面啦。咁我哋先可以箍住我哋隻腳嘅。好，之後咧，後面嘅部分咧就擠一擠啦。之後咧喺呢度，大約扭翻個細嘅波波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個身長咧都係以呢個波波為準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啲3皮咧扭一扭啦。但係記得同一個長度啊。之後我哋將3個咧扭埋一齊。整翻靚佢嘅頭啦。好，跟住隻腳咧一樣嘅做法啦，但係今次我哋做緊關節位先，兩邊都係一隻手指大細啦，唔係一個手掌大細啦，我哋做佢關節位啦。之後一隻手掌我哋做一個紅耳結，跟住一個環形結。好，另外嗰邊一樣啦。做法都一樣嘅啫，手掌、紅耳結、環形結。咁我哋背後嘅前腳啊、後腳咧，咁樣就完成咗啦。之後咧，我哋整翻靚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哋而家咧整佢隻耳仔啦。咁我哋留一條咧黑色嘅氣球啦，咁就泵上去先，都係大約80滿到啦。之後咧，我哋都係就耳仔啦，接一個耳塞出嚟。咁個關節咧，我哋一定咧要撳一撳啦，每一個關節位。之後大約呢個留多少少，我哋扭一扭啦。咁可以唔使咁長嘅，視乎你自己中意佢大細啦。咁我想佢細啫，咁我扭細啲一個耳塞。咁大約係呢度扭一扭啦。將佢1分為2先。咁呢邊可以打結啦。好，但係咧，我哋收緊尾嘅氣球咧就唔好抌住，幫住去做另外一邊耳仔。都係做一個細嘅耳塞啦。因為我哋都係收尾嘅。
咁咧，我哋做兩邊耳扎啦。咁咧，我哋將其中一邊咧，就喺佢個後腦裏面咧塞過對面。好，塞過咗對面之後咧，我哋將另外一邊嘅耳扎咧綁埋佢。慢慢做下呢個步驟。之後咧，我哋將佢拉翻中間咧，咁佢隻耳仔咧，我哋就完成咗啦。咁我拉翻高幾隻啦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整翻條尾俾佢啦，同埋個鼻哥啦。咁我哋都係攞到條黑色啦。今次唔同咧，我哋就係泵少少先，係啦。之後咧，我哋推到最實，慢慢推。推下，推到最上，之後咧，我哋慢慢放氣，唔緊要。如果我哋再嚟個，擠到最上啦，我哋最好擰一擰先擠上去。慢慢下面擠啦，之後咧，我哋放到一個鼻哥仔咁細就得啦。慢慢放，慢慢放。OK， 好，咁大個就夠，我哋就打結啦。之後我哋移翻長少少，但係一隻手指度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扣喺佢個皮嘅位置啦，再用前面打結。打個結先，將個鼻哥咧實啲。剩嗰個波尾咧，我哋都冇抌咗佢。我哋喺後面咧打個細嘅結啦。跟住我哋輕輕泵脹個氣球，輕輕泵脹佢就得。等佢充氣啦，我哋打結。我哋喺度煲條尾度啦，我哋整咗條尾包佢啦。個尾嗰個部分，我哋都係收咗尾佢嘅。好，之後咧，我哋嗰隻眼嘅部分咧，我哋可以用貼紙啦。佢隻眼嘅部分，我哋咧用一啲精美嘅貼紙啦。貼落去就得㗎啦。之後咧，我哋仲有頸呢部分啦。咁我哋咧，首先攞一條顏色氣球啦。咁咧都係泵上去啦，但係就唔使好脹嘅，5成滿就 OK 啦。咁我哋咧而家就幫佢做一個頸先啦。好咧，都係喺個波嘴嗰度咧，到個波嘴嗰度咧，我哋咧揸住佢，之後我哋擰一擰。跟住我哋呢度咧做個紅耳結啦，之後咧我哋將紅嘅收咗佢，之後咧我哋唔好放手住，收翻佢啦。喺紅耳結嗰度咧，我哋
將個波腿翹過去。有咁緊，翹咁緊。咁紅叫會衝嘅，我就攞翻紅叫就得啦。再將佢同波腿打結，咁我就可以實上加實啦。咁樣咧，我哋嘅布魯托咧就完成啦。歡迎下次再留意我。